度假，仲不如嚟我哋呢個第二頭家。咁你又唔早講，之前見我啊飛新加坡咁攰。之前叫你睇樓又唔肯嚟，有着數你都唔知啦。冇啦，呢個週末帶你玩轉中山。咁仲差唔多。裏邊仲有恒溫泳池喎，過年翻呢度度假都唔使驚冇地方 keep fit 啦。過年先再講啦，先同我嚟焗翻個桑拿，去濕。又唔係涼茶，勝過飲涼茶啊！成個人都輕鬆晒。呢度幾舒服喎。頭身正咧，我環境又好啦。落晒嘅，唔該晒。仲有啊，你翻到嚟邊晒機冇地方 keep fit 啊？帶個邊？嗰個先生好專業喎。都真係知練咗好耐㗎啦。反正業主係1年免費，年費9半。睇嚟我哋啊要多啲翻嚟呢度先得啦。之前冇嚟睇樓啊，我簡直錯過咗1個億啊！梗係啦，隔離屋 Jenny 嘅姑媽移民咗美國20年，而家退休回流翻嚟都住喺呢度。仲有我嘅舊同學 Tom 啊，個個週末都帶小朋友翻嚟游水。仲有好多外國人都住呢度㗎。小區環境、物業出咗名掂嘅，夠晒國際化。我決定發悲憤為食肉。Yes, madam。咁你而家即刻換衫，我哋出門揾你嘢食。Go！ Madam 想食咩啊？梗係要試下中山地道嘅早茶啦！大眾點評1盅2件，海港城大酒樓，我哋嚟啦！下一站富日城，顏值好高喎！中山新進頂樓商業，超多中山手店任你買。呢度剁下手啊，都比香港抵啦！以後帶埋 Angel 過嚟啊，肯定開心到唔想走啊！住喺紅銳1品，邊止行街買嘢咁簡單？附近仲有紫馬嶺公園，散步露營打卡，影相好出片。如果想趁墟淘寶，仲可以去大名鼎鼎嘅沙江墟。如果想約班 friend 打歌，仲可以去長江水庫嗰邊。近快話小區樓下就有小鐵、網球、黑黑球。去 7-Eleven 買啲飲料，打足1個下午啦。你講到我都心喐喐啦，不如聽日約埋啲 friend 過嚟開趴咯。又得喎，嗱，大家可以喺中港城搭船啦，1個零鐘準時準點到達。又或者喺西九龍坐高鐵過嚟中山站，仲快添。睇集法正先鋒，飲杯咖啡就到啦。咁我哋嗱臨去買餸啦。唔使咁麻煩，我已經做好攻略㗎啦。而家下個三木 APP，隨時下單即時配送。今日西冷扒有活動喎，下次我哋坐小區班車去撐台腳啊！你係話試食啊嘛？歡迎！好耐冇見，真係好耐冇見。OK。哇！呢度望起身好大喎，幾多尺㗎？1528尺左右啦。不過抵買啊，視野夠開闊，間房又夠闊落，到時候2個人1套房夠好用啊！其餘房間做個影音室或者藏酒窖都唔錯喎。反正而家紅酒係越擺越值錢嘅。喺屋企度假，喺紅瑞1品一站式實現。你好，管家，唔該幫我約聽朝到直通巴上6點嘅班車，人數4位。好嘅，已經為你安排。OK，唔該晒。返香港啦，拜拜。